哇唔得，佢好似啲狗糧咁樣，淨係等陣先，佢好似啲狗糧咁樣咧。唔係，你喺度講啲狗糧咧，啲狗糧咧係聞落去好香，食落去冇味㗎嘛。我食過狗糧，我食過狗糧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嗰個唔奇怪嘅粥啦，你可唔可以 show 清佢？係咁嘅。OK。咁同埋咧，老闆咧就因為咁所以就所以我哋就揾一個即收銀都當佢發咗。今日咧我係輸咗，你可唔可以俾我餵你一啖試下食呢個？唔係整蠱人嗰啲啊嘛。唔係呢個好食嘅，冇問題。俾你餵一啖，咁我接受。咁唔得，我要我餵你喎。係啊，佢 BB 認識因為我嘅呢個。接受呢個情況咯，好食㗎。我多啲喎。係真係好食㗎嗱，喂佢喂。好食啊！調咗好味啊，好味啊！你覺得有嗰個咩味啊？你講點啊？呢個係古仔嚟嘅，你估有咩味啊？有米。米係啊，有米有米。仲有咩味唔知道？胡蘿蔔。係啦，仲有呢樣。估下，有啲難。冇蝦，類似海鮮類。揾到啦，要估米㗎。算啦，犀利㗎，估到。好啦，就咁啦。果然係夠嘅我哋笑下，影一下。OK，拜拜。